喺朝早嘅呢一個時間啦，嚟到今日係星期一啦，嚟到 GOD 住要住好啲啦。我要住好啲啊！哇，呢個好得滯，我唔敢想象啊！唔係，因為咧好得意嘅，你睇下你由邊個國家嚟啦？由我嗰啲白鴿籠嚟嘅話咧，即係大咧同埋豪咧好緊要啊！咁講緊呢就係我暫時仲未買得起，係嘅 New York Manhattan 咧，咁好多人都知道起緊呢個超級豪宅咧157嘅啦。咁率先有2名買家身份曝光，咁其中一位咧就嚟自老家嘅時裝大亨啦，跟住咧就係佢嘅生意拍檔。大家咧唔係嗰個大亨咧就咪用咗買咗一層嘅就5000萬美金，大概係3億8，即係1億9啦，1億8、1億9 ringgit 咁樣嘅全層單位嚟嘅。嗱，157咧其實有呢個名叫世界億萬富豪俱樂部嘅外號嘅，係 New York 將來成為最高嘅住宅大廈，犀利啊！佢本來嗰個地方咧已經貴一貴噶啦，仲要係貴之中嘅極貴啊！係啊，你諗下有咩喺下低？佢全層有90樓高，但係77層以上嘅先至係賣嘅，77層樓下咧係 Park Hyatt 嘅。你聽到 Park Hyatt 就知道係貴中之貴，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去日本喎，咁啊邊度啊？通常我哋都係咁樣打散嚟 book 噶嘛。咁我話 OK，Shinjuku Hyatt 啦咁樣，咁我 book 咗 Shinjuku Hyatt Regency，OK，跟住咧我個 friend 嘅 PA 咧就走去幫佢 book 咗Shinjuku Park Hyatt， 我心諗抵你死，睇你幾時發覺，都知講緊咧。睇先應該佢唔係話最貴，即係唔係嗰啲話好貴一間房，普通嘢都差唔多4000幾 RM 啊一晚咁樣。跟住之後我咪 check in 咗我自己，當我 friend 知道已經太遲啦，因為 all pay for 啦。跟住之後咧我就check in 咗我自己嘅酒店之後咧，我走去嗰度去個 Park Hyatt度睇啦。哎呀，踩下你地氈先，4000幾蚊一晚咁樣。因為其實點解你話如果你真係成日喺個酒店嗰度 OK 嘅4000幾蚊一晚，但係問題我哋一去到東京，去到Shinjuku都係躝街噶嘛。咁你諗下，你租間4000幾咪有少少嘥，租間2000零蚊咪算咯，係咪？所以好搞笑咯。Park Hyatt 就係我哋覺得比較貴啲嘅啦，係咪？咁呢一度咧77層樓下咧都係Park Hyatt酒店嚟嘅，咁樣咁就有啲咁風光嘅157。嗱，講起你祖家嘅呢一個曹奇峰啊，佢係賣咗157啊5000萬嘅全層嘅單位啊。咁佢哋兩個即係佢同佢嘅嗰個加拿大生意拍檔咧，賣嘅都係80樓以上嘅，咁80樓以上先賣得噶嘛，77層樓下嗰啲全部酒店嚟噶，係咯。跟住咧，其實講起上嚟，佢係喺紐約第57街嘅157號，所以會叫做157嘅。係咯，所以就係呢啲係睇下得噶啦，係咪？GOD 啊嘛，梗係要講啲咁震撼嘅嘢嚟做開場嘅。幾個位，因為佢對面咧就係音樂廳嚟嘅噃。係啊，OK 啦，呢啲睇嘅啫。翻嚟我哋有咩啊？翻嚟我哋睇翻馬來西亞嘅盤啦，都一樣 OK 嘅，冇咁貴啦，但係起碼 affordable 啊嘛。Morning Boss，早晨，你聽緊嘅係 Melody FM 103，心聆聽新體會。好啦，嗰啲157咧，暫時買唔起，唔知呢一世買唔買得起啦。咁所以我哋翻嚟近啲咧，啲可以自己可以afford 到嘅一啲盤，我哋睇一睇啦，吓。咁啊，今日咧揀咗呢個地方咧，就我諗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即係做一啲投資嘅話，你會見到好多時久唔久就彈出嚟，久唔久就彈出嚟嘅咧，就係 Cyberjaya 啊。喺我公司樓下咧都有呢個板丁城喺度養下嘅。之前咧，我所聽講嘅就係Multimedia Super Corridor 啊嘛，就話喺 Putrajaya、Cyberjaya 嗰度一直延伸到嚟 KL 呢一個地方啦。咁講起上嚟，1997年呢，我哋嘅前首相launch 咗呢一個地方咧，就話要效仿即係國外嘅呢一個 Silicon Valley San Francisco 係啦，將 Silicon Valley 所有嘅一啲主要嗰啲最前衛嘅啲公司咧，全部就拱去呢一個地區，先係一個 IT 先啦，跟住就係嗰啲 multinational corporations 咁樣。其實而家咧都有2間嘅大學喺嗰度啦，係嘛？你唔確定？我上次去做嘢係因為我第一次去 Cyberjaya 做咧，唔係因為 Astro 都係個廠喺度噶嘛，有一個 centre 喺嗰度。咁我第一次去做嘢係點確認咯？因為我去俾 talk 嗰次，咁樣就第一次都有好多年前咯，跟住仲有 Multimedia University 啦，咁再加埋呢一個 Maju Expressway 嘅話咧，其實好多時啲嘢好奇怪，你覺得遠啊？佢嗰陣時97年 launch， 大家話哇咁好遠，嗰陣時覺得好遠，係覺得好遠。咁但係點解揸下唔知係咪去慣機場咧？咁有埋呢一個 Maju Expressway 咧，又唔會覺得好遠。如果你喺撐度直鏟入去咧，都唔使半個鐘，廿零分鐘就 OK 嘅咯。因為我會發覺咧，我哋都係咁樣嘅。平時咧就講
哇，買呢度咁遠咁遠，你一講咗5、6、7、8年咧，其實唔係幾遠。你諗下以前我同你講蒲涌，你都係覺得遠噶嘛，係咪先？係啊係啊，係咪先？咁但係依家你又覺得蒲涌唔係幾遠嘅啫喎。上次我睇到塊地咧，就係佢話係蒲涌嘅，咁我喺個尾，即係蒲涌尾嗰度噶嘛，一路揸喺個蒲涌，即係挨嗰條路入去啦，差唔多，哇，真係幾遠咯！揸到最尾嗰陣時候咧，我望過隔離，喂！點解係蒲涌仔啊 highway 個套嚟噶啦咁樣，跟住大家就喺度討論啦。哇，唔得咯，呢度咁遠咁遠，跟住咧我哋就互望。嗰陣時蒲涌頭都話遠噶啦，依家你揸下可能多幾年蒲涌尾都唔會遠噶啦。跟住另外就講，就係因為佢係嗰笪地，你仲買得起，因為佢夠遠啊嘛。你出翻啲我睇你買唔買到？嗱，其實因為城市嘅規劃咧，佢會一直不斷嘅向外發展㗎嘛。咁所以開始嘅時候咧，你覺得佢幾遠嘅？以前半山巴係咩地方？係半山巴，但係而家佢係市中心。你冇辦法，你睇緊笪地，佢講緊係200幾蚊per square feet 啦。咁呢啲地係8000尺以上嗰啲，咁你係咪淨係笪地都已經2個幾 million 啦？但係你根本上你知道呢一個價格咧，你出翻嚟少少係買唔到，所以你揸咁遠咧係正常嘅。咁大家講下，如果你話遠啊，即係其實當5、6、7年都唔係幾遠㗎啦咁樣，咁你都係可以考慮嘅。我估唔到咧，我哋講緊 GOD 住要住好啲嘅時候，都會諗起嗰句說話就係這麼近那麼遠。其實遠同埋近呢係一個概念嘅問題咧，唔一定係真正佢嘅實質嘅嗰個距離。係好似我問你啦，覺得咁遠唔遠？你揸慣你唔覺得遠㗎？上咗 highway 咁10零20分鐘都唔到，15分鐘就到啦，係咪？跟住 Echo Park 遠唔遠？細睇 Echo Park，我之前就覺得遠咯，你揸多2次咁樣又唔會覺得好遠嘅咯。甚至乎我哋公司咧，仲有好多人係住喺芙蓉嘅咧。哦，係咩？因為日日來回啊嘛，因為其實你 highway 出到嚟咧，嚴格上嚟講，佢係覺得，因為嗰啲已經住喺芙蓉嗰啲來回嘅朋友咧，佢係講，其實比起你住喺市區咧，可能仲更加近咯。係啊，即係我冇塞車啊嘛，我一 highway 一出嚟咧就嚟到公司啦。咁所以咧，Cyberjaya尤其 Maju Expressway 開咗，你根本上 downtown 你一直鏟去就好快到咧，其實真唔係幾遠噶啦。咁你不難見到咧，有好多大大小小嘅 developers 咧，已經咧係進駐咗嗰邊啦。咁啊，包括係有UAM、Land Holdings 啦、馬星啦、Glomet 呢啲 OSK 呢啲大嘅大戶啦，佢叫做包埋啲即係中小型嘅 developer 都有好多盤喺嗰度嘅。咁啊，稍後咧就可以舉啲例同大家分析數俾你聽啦吓。繼續守住 Melody FM 103，星期一我哋8點鐘呢一個小時咧有 GOD 住要住好啲，時間嚟到朝早嘅8點35分啦。咁所謂遠近嚟講咧，就係睇你原本住邊嘅啫。如果你原本咧都唔係住喺就係市中心嘅咁樣，咁你覺得即係去邊度都冇所謂嘅咁樣，亦都睇你自己嘅活動範圍去到邊咯，係咪？咁啊今日揀咗個盤咧，即係個地段啊，係咪盤？個地段咧就係 Cyberjaya 嘅。其實我對呢一個地方咧係幾有興趣，我覺得我唔排除我有一日咧，我唔介意有一個單位喺嗰度，即係如果我可以分散投資嘅話，咁因為見到佢咧，其實你唔好睇啊，大大小小嘅 developers 佢哋真係入到好多，已經有好多喺嗰度噶啦，咁啊證明佢哋自己係可以，我哋叫即係自己可以自己一齊住嘅喺裏面。係咯，咁睇一睇咧最近啲咩新消息，因為原本入咗去嗰啲已經有噶啦，新嘅消息咧就係有一個 JV 啦，咁睇到 SP Setia 同埋 SP Haruman 嘅，就係一個 project， 呢個好大嘅呢個吓，咁個 project 係大到講緊係260幾個 acre 嘅，咁啊有第二個消息咧就係 SEG International 就 propose 一個即係佢哋會做一個 acquisition of land 啊吓，咁咧就係將會俾呢個 project 咧大家聽過咧就係 Selangor Science Park 2咧就係將來嘅擴展嘅，咁啊呢兩個係叫做最新嘅消息啦。好啦，咁啊睇翻現時咧係 Cyberjaya 一個盤咧，有幾個咧我自己都八卦咁去及一及嘅。呢一個幾靚叫做 Mirage by the Lake， 咁亦都係咧OSK 嘅 subsidiary 起嘅啦咁樣。所謂嘅 Mirage 係乜嘢咧？海市蜃樓啊嘛。咁你諗下海市蜃樓喺邊度發生噶？沙漠啊，沙漠係Mirage by the Lake。所以佢即係會有湖景啦，可以有佢就唔係嗰啲 view 係靚噶啦，係啦，唔係熱嗰啲咁令到你有一個幻象咁樣，佢真係佢個名真實呈現咁解啦。係啦，咁啊呢個 development 大概係12個 acre 到嘅，咁啊當中咧就有condo 啦，亦都有villas 嘅咁樣。咁佢其實成個 concept 咧就係想做到咧，好似喺森林之中嘅一啲堡壘咁樣噶。咁你會發覺你自己俾一啲即係青青嘅草咁樣樹咁樣圍住啦，咁樣裏面就有非常之即係 luxurious villas 啊，加埋佢 condominium 係 boutique 嘅喎，嚇 boutique 形式嘅喎，咁而且咧你
最中意住呢啲地方係乜嘢 ？low density 啊！佢攞咗1/3嘅地咧，就貢獻咗俾一啲青青綠草啊等等啊，同埋一啲好靚嘅圓形嘅設計啊咁樣，咁令到大家真係覺得你住喺個地方係好舒暢。即係好似係森林中之堡壘一樣咯，咁亦都起咗好多人造湖啊等等，所以咧就有呢個名叫 Mirage by the Lake 啦。咁啊，如果你真係話譬如住喺近翻啲市區咧，你好難揾到咁樣嘅 space 咯。你諗下你點樣可以做到咧？就係喂，如果你諗下你自己做發展商啦，咁當然你即係心曠神怡啊，有空曠嘅地方你會去中意，但係你都要計數噶嘛。係如果你計到數喺市區嘅話咧，係一個天文數字嚟嘅。如果你要咁樣，唔係你要計 low density 嘅話，就已經每一戶好計。OK， 我哋淨係計 condo 啊，我淨係樓底每樣高2尺啦。咁你已經賣少幾個單位係咪？即係呢啲價錢係唔係話個個地方都可以，個個地段都可以 afford 到嚟做咯咁樣。我就好彩啲，我住緊嗰度咧，因為我住緊嗰度係即係出咗名好多好大個胡同青青綠草嘅，係因為當年佢掃嗰塊地翻嚟嗰陣時咧，係市道最差嘅。咁佢可以掃到係一個好相宜嘅價錢，所以佢可以 afford 起到 low density。咁呢啲咁樣嘅情況可遇不可求噶嘛，係咪先？好啦，所以喺你選擇嘅時候咧，距離同埋地段同埋嗰個闊度咧，都係其中一個佢嘅價錢嘅考慮因素。仲有發展商點樣攞塊地翻嚟啊？呢啲都係要做好多功課嘅咩？OK， 你嗰邊有咩盤睇睇？我呢度睇到嘅係 UEM 嘅呢個 subsidiary 嘅公司嘅 Symphony Hills 啊。講起上嚟，佢有98 acres 嘅呢一個地啦，有佢嘅呢個柏林雙子別墅花園露台，所以嚴格上嚟講咧，如果喺市區嘅話，應該都好難揾到咁樣嘅條件噶啦。咁啊，跟住咧仲有另一大嘅 developer 咧，南亞星 group 嘅，咁呢一個咧就應該唔知仲有冇咧，我唔知呢個我都係去睇過叫 Garden Residence。咁你知道係garden 啊嘛，garden 嘅話咧係乜嘢？係環保嘅，咁裏面咧就會有啲super links 啊、semi D 啊同埋 link houses 等等。咁佢點樣環保咧？就佢裏面用好多嘢咧，都係 environmental friendly 嘅。就譬如呢啲即係淋水嘅系統啊、king框啊，佢嗰啲用嗰啲瓷磚啊，即係外邊嘅 tiles 又好啦，都係所有嘢趨向 green 嘅。咁所以咧呢個就叫做 garden residence 嘅。呢一啲選擇咧都係因為大 group 啊嘛，所以都有即係多少我覺得品質嘅保證嘅。另外我睇到嘅係一個 joint venture SP Setia 同埋 Setia Haruman Sdn Bhd 嘅呢一個 Setia Eco 啦，呢一個就比較大型嘅一個 project 嚟嘅，268 acre 嘅呢一個地啦。有gated 同埋 guided 啦，當然而家嘅住宅區咧，呢一個保安嘅部分係唔可以缺少㗎啦。尤其是你住咗係 gated 人家地，你住過嘅話咧，你好難住翻出去嘅。係啊，即係你根本上你唔會你埋去睇啊！如果係你一行到入去嘅時候，你根本感受到即係嗰種安全感，你咪唔會買。係啊。咁呢一個咧，最主要就係佢有 condo 啦，有住宅，仲有link house 啊，同埋係啊，仲有就係semi-D 同埋商業地段都有，所以佢嘅選擇嘅種類係比較多啲嘅。咁更加值得關注嘅就係佢其實成個 design 咧，包括咗好多嘅呢一啲娛樂設施，都係佢嘅考量嘅部分啦。冇辦法，佢咁大，佢一定要起啲嘢。即係唔係咩買包 tissue 都唔知去邊度買啊？係咪？所以佢呢一個包括咗，因為佢係有海濱嘅 view 噶嘛，所以咧佢係成個預期咧可以俾到你一種度假屋式嘅生活方式俾個住客嘅。係啦，咁其實咧，我講真啦，呢啲 residential 嘅盤咧，其實對於一啲你真係咧，例如喺 PJ 啊或者單單翻工嘅咧，其實都未必係唔可以考慮噶。但係個問題就係你不能出入太多次咯，係咪先？因為有啲 OK，如果你住得比較方便啲嘅，即係比較中心啲嗰啲咧，有啲人嘅工作性質係你可以中間翻去嗱，好似就係講我哋呢行啦。我做嘅電台，我翻去換件衫，我翻自己 office，跟住之後差唔多5點零6點，我翻去屋企換件衫，我出去 event。嗱呢啲咧，我就自己塞咗喺度咯。如果你話真係你翻 office 係我朝早去一轉，夜晚翻嚟一轉嘅話，其實唔係咁遠嘅啫嘛。你翻到屋企咧，你可以完全去將市區嘅嘢掉低晒咧，其實係好舒服嘅。咁但係就睇翻你自己嘅生活習慣，我就無福消受咯，因為我每日
出入，好似我依家住嗰度咧，出入個租都要成幾蚊噶嘛，係咪？我每個月個租就係俾600-700蚊。其實而家嘅 developer 咧，我相信佢已經考量到呢一個部分，所以佢哋好多嘅 project 咧係唔單止係住宅，嗱佢有商業噶嘛，即係如果係你間公司同埋你嘅住宅喺同一區，咁裏邊肯定有啲休閒嘅設施啊，咁有埋佢自己嘅一啲娛樂嘅設施啊，所有嘅嘢如果喺同一個 area 嘅話，其實你係唔需要離開嗰個地區嘅。話就話咁樣講啦，係好難，因為點解？如果你做MNC 嘅話啦。嗰間公司唔係你噶嘛，係咪？我間公司我要喺嗰度就喺嗰度。如果你做 MNC，因為你做到高職咁，即係比較買得係啲靚少少嘅樓咁樣。一唔係就你自己生意，我當你中小企老細啦。你中小企老細，你將你公司搬咗入去，你請唔到人喎，啱唔啱先？係咪？所以都係即係絕對，我覺得有利同弊啦咁樣。但係如果你話你配合翻自己嘅生活節奏，或者你嗰度有 let's say 你嗰度有 international school，你嘅小朋友喺嗰度讀書，你嘅太太又唔使出嚟嘅，咁啊 OK 咯。你自己一個人，你有個 driver 上落係咁多嘅啫嘛。所以都係各取所需嘅啫。呢個時候咁residential 講完啦，翻嚟咧就同大家睇一睇咧，喺依家起緊嘅 Cyberjaya 嘅 commercial lot 就係嗰啲商業盤咧有邊啲啊？好，繼續留意守住 Melody FM 103。嗱，頭先數咗住宅區啊，咁而家有好多人咧係自己做自己嘅生意啦，咁所以其實用 home office 咧都幾普遍一下嘅。冇錯啦，因為尤其是有 FaceTime 呢一樣嘢咧，我覺得根本上咧有好多，其實好老實講，有好多時咧要叫佢上嚟開會咧，我都想問嗰個 client， 你點解唔 FaceTime？ 真係㗎，但係好得意㗎，話你唔覺得住越大嘅公司咧？即係我大膽啲講句啦，越大嘅公司咧就越唔肯用呢一啲比較高科技嘅嘢，因為 archive 唔到啊。即係佢哋好似嗱你個 lawyer 咁樣，佢一定要 print 埋出嚟噶嘛。就算我哋依家咁多嘅 business 講要 go green 咧，因為律師嗰啲唔得，一定文件一定要咁樣影印好嘅。咁譬如一啲咧國際性嘅公司咧，佢哋一定係要用嗰個方法嚟 email 嘅，咁一定要用公司嘅 account 嚟 email 嘅。咁但係明明條片係可以掟落去 Dropbox 噶嘛，又或者明明啲資料咧就可以掟入去即係 retransfer 啊咁樣嗰啲。咁但係因為冇辦法，佢哋有佢哋嘅公司嘅制度喺度，所以好多時候咧做唔到一啲最快做嘅嘢咯。如果係真係譬如一啲行業啱啊，或者唔需要跟咁多規矩嘅咧，真係學你話齋，SOHO係方便好多，都唔使出門口添，咪撞鬼。OK， 今日我哋嘅 GOGOD 住要住好啲咧，之前就數咗住宅啦。咁呢個時候咧嚟睇睇 SOHO 嘅呢一個選擇有幾多？係啦，我哋叫半 commercial 啦，係咪？咁睇一睇有啲盤咧，嗱有一個叫Shaftesbury Square 咁樣，咁佢就有 commercial 加埋 residential，咁中間咧有3棟㗎啦，就係 office tower，service apartment 再加埋 SOHO 咧有2棟，跟住黐埋一啲咧係 retail 嘅 shop lot 嚟嘅。咁呢啲就好好，因為點解？如果你真係自己做 SOHO 嘅話咧，你趌上趌落，咁樓下有 shop 食可以搞掂，係咪？咁啊喺自己嘅 office 嗰度住埋，係咪 small office home office 咁？咁呢啲咧就對於一啲比較即係中小型嚟講咧，咁就 OK。咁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係啊，叫做慳時間同埋慳錢啊嘛！你住嚟做嘢咁樣咯。咁但係一個 team 大咗少少就唔得噶啦。係咪？因為點解咧？你都冇咩網管啊嘛。如果你唔覺得個 office 太過 relax 嘅時候咧，冇士氣嘅士氣唔夠高，即係佢衝嘅時候咧係唔夠力噶啦。嗱，講起另一個咧就係 The Place 有17層同埋19層嘅呢一個SOHO office 啦，俾你選擇嘅。跟住仲有好多啲，即係其實佢哋我樓下我咪講有賣緊廣告嘅，都係 SOHO 嚟嘅。因為主張嘅嘢咧就係你可以喺嗰度住埋做埋嘢，就好似剛才所講啦，你唔使趌出趌入，係咪？如果你 client 真係全部可以 FaceTime 嘅話咧 ，Why not？ 好好噶嘛。咁我哋另外一個選擇可以俾到你就係 Vita Cyberjaya 又或者係 Sky Park 嘅。咁 Sky Park 嗰個就我覺得幾有興趣，因為佢有 service apartment， 有 SOHO， 有 SOHO duplex， 仲有 hotel 同埋 office block 嘅添。係啦，咁你有 client overseas client 嚟住嘅話咧，你都仲可以擺佢哋喺酒店嗰度。咁我自己咧睇過一間咧 SOHO duplex 就係喺 Empire Tower 嘅 Subang。我其中一個攝影幫我影我結婚相嘅攝影師啦。阿文 Kit 嘅 studio 都喺嗰度，咁啊幾靚嘅。佢靚係乜嘢咧？佢對住，其實你睇到 Federal Highway 咧，如果你係去緊 town 嘅時候咧，喺你右手邊嘅。咁佢嘅 Empire Tower 就係2層，但係佢2層都係落地玻璃。哦，所以個 view 就好靚。好，唔係你望入去，即係你望出去又靚，你望入去又靚，好似好 Manhattan 咁樣嗰啲啊嚇，咁樣啦個 duplex。咁嗰陣時我知道嗰陣時已經太遲啦，所以咧就無福消受啦咁樣。睇下 Cyberjaya有冇機會啦嚇。即管去睇下啲盤啦。
嗱，頭先數過咁多，但係今日好似我哋完全冇提到嗰啲價錢喎，係嘛？因為點解咧？盤太多，係咪？大中細 developer 都有，咁啊價錢唔同噶啦。再加上啲盤咧，係咪？由 commercial 到 residential 到 bungalow 啊，跟住到 boutique 啊，跟住到乜嘢都有，我都唔知點樣報個價俾大家聽，所以係辛苦少少。有興趣嘅朋友自己去睇啦，係咪？冇錯啦，咁喺呢度咧，多謝我哋資料來源 Home Finder 咧，你都可以睇一睇咧呢本 magazine 裏面呢，有好多最新嘅樓盤資料嘅。咁如果你話我要 go green 嘅，唔緊要，上去哋個網站 www.homefinder.com.my 嘅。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講過咧就係 Cyberjaya 一個盤，你見到咁多 development 呢個潛力啊同埋 potential 係一定有噶啦。咁啊但係咧上到去幾多咧 upside 有幾多啦？呢啲咧都好睇周遭嘅，即係個基建去邊咯。但係大家知道 KLIA2 就嚟嘅啦，有 expansion。係咪咁啊？再加上咧，你會發覺其實要自給自足嘅話咧，喺翻嗰個地段咧，你要有足夠嘅商場係啦 facilities，好似娛樂啊、商場嗰啲啦、教育啊、學校啊等等啦。咁如果佢自己做一個即係嗰個基建做得好啊個設計做得好嘅話，咁佢自己可以自給自足嘅話，啲人都唔使出嚟，唔使出嚟嘅話，咁咪有 demand，咁啊價錢咪高咯，係咪？係啊，所以選擇你嘅投資或者係選擇你人生嘅好重要嘅一個產業嘅話咧，其實做功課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定要做啲咪錢嚟嘅自己嗰啲。如果你特別留意我哋嘅 GOGOD 住要住好啲嘅話咧，咁你就會留意到好多唔同嘅地區都會有唔同嘅盤，同埋提供俾唔同嘅需求嘅一啲人士啦。嗱，下個星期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盤咧，就即係比較遠少少 Kuala Selangor。唔覺得哇！螢火蟲冇錯就係螢火蟲地方嚟啊！咁其實咧喺早2個月咧已經 launch 咗某啲盤啦。咁啊嗰度有關旅遊嘅景點嗰度一路辣到去 residential 都有㗎咁咁下個星期咧就睇下可唔可以請到老闆咧大督撈上嚟同我哋介紹下呢一個盤。佢親自你介紹我會更加詳盡一啲喎。係啦，敲緊啦咁樣。因為之前我都有了解過佢哋嘅盤，因為大家一齊即係做下嘢，發覺幾有興趣。即係佢好得意㗎，佢唔係話淨係賣俾你住定係乜嘢，佢係成個地區一齊去做，咁令到咧係有多一個藉口咧，俾啲人去嗰度旅遊啊，甚至乎以前你睇完螢火蟲你點樣嘅，翻屋企㗎啦，係咪先？咁你可能點解我唔會 stay one night 喺嗰度咧？其實如果 stay 喺嗰度嘅話，仲有好多海鮮嘅選擇啦，喺嗰度食海鮮啊，類似嘅嘢咧。咁下個星期咧，希望可以請到老細大督撈上嚟同我哋一齊傾一傾呢一個 KS Botanical 嘅款嘅。都係嗰一句，就係如果你真係想投資，或者係你而家揾緊自己想要住嘅啲盤嘅話咧，密切留意 Melody FM 103心聆聽新體會，我哋嘅 Morning Boss 早晨會有更多嘅資料俾你㗎。